Hello，我係阿 Luc，今日我哋嚟到坦洲呢邊睇翻我哋一個玉峰麵品。玉峰麵品咧，佢位於我哋坦洲嘅北部。呢個樓宇咧，其實佢相對嘅話唔大，只得2棟。不過佢優點咧，相對都係比較多嘅，因為佢同建造國際花城咧兩個樓宇咧非常之近嘅。由呢兩個樓盤咧，其實就係有個對比線咯。先睇翻我哋呢個樓宇先。玉峰麵品佢而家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大門，呢邊係我哋人行加埋我哋地面停車嘅入去，呢邊咧就地庫，有箭頭調轉過嚟。呢條咧上面嗰邊咧係我哋一個坦洲快線，從嗰邊上到去我哋坦洲快線啦，去到我哋中山嘅山鄉啊市區嗰邊都係非常之近嘅。由門口呢條主幹道咧就坦誠北路，佢一直穿過去咧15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珠海呢邊嘅啦。又睇翻我哋呢個小區情況先。我哋玉峰麵品咧，其實佢嘅話缺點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即係首先咧，佢只得2棟嘢啫，唔係話一個非常大嘅社區。對比建造花城個上百棟嘅話，相對嘅話，即係唔係話太好，即係唔係話冇咁靚咯。但係咧，佢有優點嘅。嗰邊嘅話，單價點都係1萬出頭嘅，而且加埋要2年收樓，而且贈送嘅面積咧就相對冇咁多。但係我哋呢邊嘅話，現樓即買即交付，單價8000幾一方，而且嘅話，我哋呢邊嘅實用嘅話係超過100%嘅。呢個嘅話就睇翻你一個需求，而且你哋點去諗住。相對嘅話係睇翻我哋價錢平啲噶，100%實用加埋現樓，仲係嗰邊我願意等2年，願意用萬幾蚊嘅價錢去買嗰邊，但係嘅話即係睇翻你自己一個取捨啦啊！睇翻我哋呢邊，其實好多港澳人士嘅話都係買咗呢邊噶，因為住喺呢度其實都係比較安靜、比較舒服嘅。而家我哋上去移動睇下我哋呢邊嘅油晚間先。OK。而家我哋上到2棟嘅12樓，睇翻我哋而家個油晚間。我哋呢邊咧係2厘5貨嘅，啱啱同大家講咗，而家係清尾貨，所以我哋04同01呢2套咧已經賣晒，所以我哋只得睇翻我哋3套單位。我哋呢邊睇咗先，啱啱講咗咧，我哋呢邊咧係超過100%實用嘅，即係非常抵嘅一個戶型嚟㗎。我哋睇翻呢個05單位先，呢個80方做翻2房嘅。你睇翻，其實呢個就係房產證裏邊嘅80方，我哋入嚟呢一嚿嘢咧，全部都係送嘅，加埋4個飄窗，贈送全部，陽台送一半面積。我哋入嚟睇下先，入嚟嘅話，你睇翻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，佢係全部贈送嘅。佢呢個屋檐咧係南北通雙陽台嘅。你睇翻我哋呢邊望出嚟咧，就我哋珠江嘅一個支流嚟噶。由嗰條咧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坦洲快線，去到我哋中山啊、山鄉嗰啲各個地方咧都非常方便嘅。由我哋呢邊咧，佢做咗一個非常大嘅一個我哋嘅餐廳，加埋我哋有個餐邊櫃嗰啲嘅，全部都做晒噶啦。有廚房咧就喺呢個位置，但係廚房咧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細啲。有呢邊我哋主陽台咧，佢望呢邊咧，其實佢就呢右邊咧有少少遮住，但係呢邊咧係冇遮擋嘅，呢邊係朝南噶啊。又睇後嗰邊，我哋就係朝我哋嘅嗰個北向嘅。我哋居住空間咧，呢邊有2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實話實講嘅話就相對有啲細，但係嘅話你可以做榻榻米，都可以將空間利用盡嘅話，做埋客房、BB 房都 OK 嘅。咁我哋呢邊有個洗手間。呢個同家標嘅話就冇咩太大區別啦。最後就主人間，主人間相對比較大嘅，佢望過去咧都係南邊嗰邊嘅。而家我哋係時間咧，大概係我哋3點鐘。其實呢邊咧，因為我哋呢邊朝南嘛，呢邊係潮濕，佢西曬嘅話，只係曬到呢個位置啫，唔會話有西曬嘅，所以可以放心。再睇翻我哋呢邊，睇個最大嘅。
呢個嘅話就相對比較舒服嘅啦，我個人都好中意嘅。佢呢個係零二嘅一個戶型，佢係93方嘅，佢93方佢做出嚟效果比好多樓盤120仲要大。你睇翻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呢一嚿嘢咧，全部都係贈送嘅，加埋我哋飄窗又多啦，6個飄窗，加埋陽台送一半面積，所以呢個贈送嘅話相對係最多嘅。入嚟睇下先，呢邊入嚟嘅話，呢一嚿嘢我哋企喺呢個位置，從呢邊一直過去，包括我哋而家見到嘅大廚房，都係全贈送嘅。呢個廚房相對啱啱嘅話就大啦，你唔好話企2、3個人，企5、6個人一齊做嘢嘅話，空間都完全足夠嘅。又過嚟呢邊，呢邊嘅話而家佢因為我哋擺咗餐台嗰邊，呢邊嘅話佢就做咗一個茶台，然後呢邊咧朝北咧就係望我哋河。客廳呢邊望過嚟嘅話，呢個開間嘅話都係做到超過我哋4米一個開間嘅，非常之闊落。呢邊嘅話都係朝南嘅，即係主人台右手邊呢邊都係少少遮住咯。再睇翻我哋生活空間呢邊，生活空間呢邊咧有3個房間嘅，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。第一個房間其實就標準嘅，呢個第二個咧都係啱啱嗰個一樣，都係比較細啲，去做榻榻米利用盡咯，不然嘅話擺場都係比較唔方便。但呢個咧最後主人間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套間嘅啦，帶埋洗手間，又相對空間嘅話都係好闊落嘅。然後呢邊嘅話，主人台呢邊啱啱我哋嗰個陽台咧，即係我哋05單位嗰邊係朝西啊嘛，仲有啲少少嘅西曬。但係呢邊朝早我哋呢邊望過嚟係朝東嘅。所以朝早係有少少太陽入嚟嘅，反而舒服啲。我哋睇其他，呢個係01，都係80方嘅。其實而家目前嘅話就印唔到，不過我嘅視頻嗰度而家就放個視頻同大家講解嘅。先睇下呢個戶型，入嚟呢一嚿嘢你睇到未？呢一嚿全部都係贈送嘅，加埋3個飄窗、2個陽台，送一半面積。而家我哋就跟住我發嘅視頻入去睇下先。入嚟你睇到未？呢兩邊嘅話都係全贈送嘅，空間相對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個戶型都係比較搶手，比較佢朝向咧係朝我哋西北嘅。呢邊咧係我哋03、04戶型，04咧已經賣晒嘅啦，03就仲剩啲喺呢度。03嘅話，睇翻我哋會員堂呢邊就拆咗啦，未擺嘅啦。同大家講下，一嚟我哋呢邊嘅話，包括我企嘅呢個位置，呢一嚿嘢呢邊全部都係贈送嘅。雖然相對少啲，但係都係送咗好多嘅面積嚟嘅，送咗一個房間。呢個戶型嘅話，一嚟嘅話，佢就基本上就係標標準準我哋平時嘅嗰種戶型係啦，冇話特別大一個特點嗰邊，我哋嘅廚房。然後我哋呢邊我哋嘅陽台咧都係03、04咧都係東南朝向嚟噶啦。望出去目前呢度嘅話就冇遮擋嘅，因為呢嚿咧而家目前嘅農田都冇話聽講話邊個徵收，即係未來嘅話，好長一段時間咧佢就唔會起樓嘅。呢邊兩個房間，呢個就主人間咯，大啲。呢間呢個洗手間，呢間嘅話就相對細啲，不過佢都係擺長嗰啲，空間都係夠嘅。由呢個陽台咧望出係朝東面嘅。而家我哋上樓有個交樓標準，我哋睇咗先。關嘅。而家都上到我哋13樓嘅一個實體交付標準，我哋睇下先。我哋睇嘅1302一個單位嘅。入嚟首先你睇到我哋門嘅話，我哋密碼、指紋、手指、3合一嘅智能手都係有嘅。入嚟裏邊嘅話，我哋係白色嘅一個乳膠漆去做個整體嘅牆面交付嘅。有地磚咧都係瓷磚嚟嘅，就係呢種嚟嘅。
有廚房呢邊咧，廚房2件套加埋我哋呢啲櫃咧都係有嘅。然後呢邊裏邊嘅話，我哋燈嘅話就係簡簡單單嘅燈噶啦，用到時自己換噶啦。又睇翻我哋居住空間，洗手間咧基本上就係全部整好嘅啦，到時就係呢個交付標準。包括我哋主人間嘅都係一樣嘅。然後我哋睇翻我哋房間，房間咧佢用嘅又唔係瓷磚嘅啦，佢用嘅我哋係複合木地板嚟噶。呢邊咧就全部睇晒啦，我做個總結俾大家啦。呢邊其實嘅話，佢優點咧好明顯，即係盡數嘅面積多，而且加埋現樓單價平。不過相對嘅話，佢同我哋隔離對標嘅錦繡國際花城嘅話，佢就係樓盤只得2棟嘢啫，冇咁大。但係優點咧就啱啱講咗嘅啦，加埋佢2棟嘅話，其實都係位置咧唔差過嗰邊嘅。我哋就通包啊都係有嘅，所以住喺呢度咧相對嘅話都係安靜啲，都係舒服啲。不過睇翻你自己點揀咯。假如覺得價錢 OK， 盡數嘅面積 OK， 加埋現樓就可以揀我哋呢邊。而家呢期咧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